話說有個牧羊人放緊羊，突然發現有幾隻野山羊混咗入嚟，佢心諗發達啦，呢鋪賺爆，於是扮睇唔到，傍晚趕晒所有羊返羊圈。第二日落暴雨，羊群出唔到去，牧人拎草料出嚟餵，為咗氹班野山羊留低，佢特登俾多啲乾草野山羊，自己班羊就得嗰幾條草。班自家羊睇到眼冤，但冇聲出。等到天晴，牧人趕羊出去草地，點知一到山腳，班野山羊頭都唔回即閃。牧人拼命追，喂，我對你哋咁好，點解走啊？野山羊停喺遠處，大聲話：正係因為你對我哋太好先要走啊！你今日可以為新歡虧待舊羊，聽日就會為更新嘅羊虧待我哋，唔通留低等你變心咩？所以話呢，一對新識好過舊人嘅，絕對信唔過二，為咗討好新歡而刻薄舊夥伴，最終兩頭唔到岸生。最醒係班野山羊睇穿牧人本性，走得快好世界。記住啦各位，如果有人為咗新朋友而忽略你，唔使傷心，可能你好快就會睇到佢被新朋友拋棄嘅場面㗎。